Hello，你好啊，我係 Harris 啊。今日介紹一間兩房嘅單位嚇，特別之處咧就係極高層，同埋個主人房特別大嘅。我哋睇下片先啦。係，大家睇完點啊？呢個單位仲有一個特別嘅露台，買樓仲有一個大型嘅儲物櫃，個儲物櫃仲可以擺單車添，有興趣打電話俾我啦。